前有個怪人星球，咁呢個怪人星球呢，佢入邊嘅嘢呢都好奇怪嘅喎，亦都超乎想象嘅添。咁等我哋回顧翻呢個星球所發生嘅事件啦。咦，嗰度有啲好得意嘅嘢喎！喵喵，嗰啲係乜嘢嚟㗎？喵喵喵喵！哦，原來係海氣球啊！咁我哋就一齊上去啦！喵！哦，你都贊成啊？咁我哋就一齊上去睇風景啦！喵！哎呀，好驚啊！點解周圍都係風嘅？喵！不過我哋可以 relax 啲，一齊睇下風景。喵！哎呀，嗰啲風景好靚啊！你睇下嗰度有間屋啊，仲有好多花添。哎呀，我哋一齊睇下風景。喵喵啊，你睇到啲乜嘢啊？喵喵喵！哎呀，係喎，嗰度有個男仔同埋一條橋啊，仲有一隻老鼠喺度逃走啊，逃離嗰隻貓嘅魔掌啊！喵喵喵！唉，即係咩人真係辛苦死我啊！有人可以幫我啊！我想自由啊！我係 Angry Bird，我最好你㗎，我嚟幫下你啦！喂，我嚟啦！好嘢！哎呀，發生咩事啊？我哋要跌落去啦！喵喵喵喵！好嘢！我自由啦！我中意飛去邊都得啦！哇！多謝晒你啦，Angry Bird！唔使客氣，你玩得開心啲啦，我走先啦，拜拜。我有啦，好驚，好驚，好驚啊！正當嗰個女仔飛緊落去嗰時，佢見到一間屋，奇怪嘅事就開始發生啦。哎呀，好驚啊！我要撞埋間屋度啊！於是呢度就成為咗怪人村第一個奇怪景點死人頭屋啦。咁呢個死人頭屋呢，每逢萬聖節夜晚都會傳嚟一陣陣鬼聲。你翻過山路，你望前咦，話時話啦，隻貓去咗邊呢？哦，原來佢去咗一條橋度啊！於是呢隻貓個頭就跌咗落去個橋上面啦，就變成遠近馳名嘅鼠豹橋啦。睇下啲老鼠有咩反應啊！正當呢個時候，有個男仔喺度計緊數喎。 1+1等於2，2+2等於4。啊，有啲嘢飛緊落嚟喎！哇，我頭冇咗啦，點算啊？原本呢個好聰明嘅男仔就變成咗一個缺老人啦。 1+1等於1，2+2等於2，3+3等於3。呢個缺老人從此就變成咗一個唔使用腦嘅搬運工人啦。呢個就係怪人村。